影啊嗰兩個像？唔使啦，影大把影啊！我哋行上去啊！電影物件啦，呢啲就可以用少少拉皮嘅，間唔中，因為佢有啲黃及及嘅感覺啊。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喺度一路喺度影緊啲假嘅嘢咯。係啊。嚇？我哋睇真㗎。係。唔係呢啲都係真㗎，有啲冇咗塊面㗎。呢啲真㗎？佢專登整出嚟啫。唔係啊，佢有寫真㗎。佢有寫㗎。係咩？你睇下。真呢啲擺到都真。喂，呢個。啲人係入你冇咁滯㗎。呢個面長長幾得意喎。呢個係國王頭像。真㗎。你企度我幫你影啦，影呢度啊。唔使啦。真㗎？已經擺出嚟嚇？都話佢全部擠晒出嚟咧，好似啲唔值錢咁嗰啲啊。我以為仿製嘅添。哇！有埋數字1198嘅。掛住影。行啦，好彩我新手文字。لا انا معلش ده زاويتي هو انت تبقي هنا انا وانا في النص بس استعجل منك